Hello，大家好，祝你哋新年快樂！依家係2026年嘅1月1號，唔知你哋今年嘅跨年係同邊一個人過呢？我就係同一班識咗11年嘅朋友一齊過噶啦。我今年14歲，識咗11年，即係代表喺幼稚園認識噶啦。我相信有好多人都好難 keep 翻住幼稚園嘅朋友。咁點解我可以差唔多10年裏面有9年都係同佢哋一齊過跨年呢？其實就係因為我阿媽同我幼稚園嗰班朋友嘅阿媽一直都係好 friend，然後每半年或者1年都會出嚟一齊玩，甚至乎會多啲。有哋每年嘅跨年就係會去某一個人嘅屋企一齊過。我覺得可以 keep 到10年嘅友誼係好難得嘅。依家我就俾你哋睇下我今日嘅行程。當然，你話冇見一排再見嘅時候會唔會有啲尷尬啊？其實係會嘅。一開始我哋都會攞部手機嚟玩，去到後期就會無端端有啲話題嘅產生，然後就慢慢地熟絡翻，所以就可以維持到去到我哋依家嘅關係仲係一直咁平穩。而當中亦都有男仔同埋女仔，我哋一直 keep 住係純友誼嘅關係。而我哋每年跨年嘅活動之前就係會有抽獎環節，而依家我哋大個咗啦，就會開始就係會玩 board game 或者啲集體嘅遊戲，咁可以增進我哋之間嘅友誼。其實我幼稚園嘅時候係有5、6個家庭一齊玩嘅，不過由於時間嘅問題、地點嘅問題，人哋嘅關係仲有可能會疏遠。有一啲嘅同學就唔可以每年一齊跨年，有啲嘅同學嘅關係就會比較疏遠少少。而我今年仲可以一齊嘅係關係最深嘅朋友，呢一班最深嘅朋友係差唔多冇1年係缺席喺我哋嘅跨年入邊。喺呢10年入邊，我哋可以見證住唔同人嘅成長，亦都可以了解到對方學校同我哋學校有咩唔同。而我哋嗰班跨年嘅人有時會加入新成員，例如佢哋養嘅寵物可能會帶翻嚟，有啲狗仔啊、雀仔啊一齊玩。仲有新成員嘅加入，例如我阿妹之前加過我哋，然後最近幾年我有個朋友嘅細路亦都加入咗我哋。每年跨年就回顧到有一班固定嘅朋友一齊玩，希望我哋呢個友誼可以 keep 得越嚟越耐。咁我就由6點鐘開始講啦。我補完習之後呢，就要搭車去我哋嘅集合點啦，就係去一間茶樓嗰度食晚餐啦。去到嗰間茶樓之後呢，就開始等人啦，跟住啲人齊啦。然後呢，其實我哋都喺度睇住部手機，啲飯餸都唔係好好食啦。跟住我哋呢食完之後呢，就去咗超市嗰度買零食，係嚟做宵夜嘅。一陣呢，就可以上結咗個同學嘅屋企邊玩 board game，邊玩佢嘅 board game 邊食零食啦。跟住又玩 Money 橋喺度打麻雀啦，仲有一個關於鑽石嘅遊戲啦。跟住呢，有啲人呢就會喺度打牌玩鋤大 D。跟住呢，跨年嘅時候我哋仲見到有煙花添。跟住呢，我哋呢就去咗玩狼人殺啦。然後呢，我就係做 MC 嘅頭輪。跟住呢，第2輪呢就開始做狼人啦。其實當中呢，都有人唔識玩狼人殺嘅，不過呢，我哋現場教學，大人去打麻雀，小朋友去玩 Money 橋。跟住我哋呢幅係玩緊狼人殺嘅相嚟嘅。跟住你可以見到有唔同嘅家庭啦，然後呢啲大人又好開心，小朋友又好開心。呢幅相呢就係我同埋我阿妹同一個同學嘅細路。你可以見到呢，我哋嘅友誼係十分之和諧啦。然後今年有啲特別，我哋係食跨年蛋糕啊！我哋就買咗2個蛋糕啦，一個係朱古力蛋糕，然後一個呢就係麻薯蛋糕。而個朱古力蛋糕呢上面好多金箔啦，跟住麻薯蛋糕呢就係有少少學 Jellycat 嘅表情嘅，跟住都2個蛋糕都幾好食啦。如果你有留心睇條片嘅話，你一定會見到點解跨年我哋冇倒數嘅？其實係因為我哋玩狼人殺嘅時候太過認真啦，跟住天黑請閉眼，突然之間有個人提醒：咦，跨年原來已經完咗啦！我哋仲未開始倒數啊！跟住我哋最後尾係無端端喺度歡呼咗幾秒，跟住就繼續開始玩狼人殺啦。